好嘅話，Video4影評咁講下咧，浴血黑幫永生之人啊嚇 ，Peaky Blinders，The Immortal Man。咁其實咧，Peaky Blinders 咧就有6季嘅 Netflix 電視劇集嘅。咁依家一套電影嘅 Netflix 電影咧，就當係一個最終章咁樣啦，為到呢6季嘅電視劇集咧畫上一個完美句號啦。咁我自己咧就冇乜睇過咧嗰個電視劇集。咁但係呢個電影版咧，我自己覺得就6分內咁樣啦。咁主角就係影帝 Cillian Murphy， 咁喺裏邊咧就飾演 Tommy 嘅 Shelby。而今集嗰個導演咧就同第一季嘅導演啊雙導演嚟嘅，咁今次都係繼續沿用咧就係 Tom Harper。咁女主角咧又係靚女啦 ，Rebecca Ferguson。然後今次仲有飾演佢個仔啦，帕利基安 Barry Keoghan 嘅仔咧叫 Duke。IMDB 咧俾到6.6嘅 Rotten Tomato 嚇死人啊，91% 喎，影評人91%，觀眾89%，我俾到即係6分之內啫。即係我中意 Cillian Murphy 嘅，為咗佢嘅演技咧，我可以俾到6分。但係其實嗰個劇情啊、故事安排各方面咧，我真係覺得麻麻地。有啲師兄本身係追晒6季嘅，佢哋都覺得麻麻地。有啲睇咗半個鐘已經戲劇，哇好慘啊！咁我先讚後彈啦，讚係咩咧？咁我覺得個二戰時候嘅老英國嗰個還原係好唔錯嘅，即係老街啦、舊酒吧啦、衣着等等咧一流嘅。可以話咧，有啲師兄都覺得咧，電影版嘅依家比嗰個電視劇集嗰個嘅復刻咧係更上一層樓，更加神似嘅。即係將二戰戰火下嘅英倫咧嗰個陰沉美學咧發揮得淋漓盡致。另一方面咧 Cillian Murphy 都飾演嘅 Tommy 咧，好似係即係重生回歸咁樣樣即係本身可能退出咧社團嗰個嘅職務，依家咧再重新出嚟啦，再戴翻我哋嘅帽嘅時候咧，好有味道。咁有時喳喳慢動作嗰啲咧，都有黑幫大佬嗰個嘅影子。咁對一啲咧係老影迷嚟講咧，見佢戴翻頂帽擔起支煙咧，The King Respect 嘅感覺都翻嚟嘅。同埋用男主角 Cillian Murphy 啦，自從攞咗奧斯卡影帝嘅時候咧，佢演技得到確認啦。佢嗰個創傷後遺症嗰個表達，有時都唔需要對白嘅，佢個眼神啊、表情啊各方面咧，即係佢個人本身佢俾你嗰個嘅氣息咧，已經係做緊戲。咁呢個真係值得讚嘅地方，所以我俾到6分，最主要都係因為 Cillian Murphy 啫。好啦，咁依家去到彈位彈係咩咧？俾我感覺咧，就 Cillian Murphy 咧喺戲中咧就似阿劉華咁係咁錯咯，係咁錯。佢有演技咁，但係你錯得太多嘅時候咧，都會厭嘅。即係本身個父子情仇嗰個啦 Duke 咧，湯米之間本身咧應該係一個全片咧高潮中嘅高潮嚟嘅，但係拍到係毫無味道啊！一來可能太快話俾你聽，阿仔起疑心啦。但係當中裏邊嗰個角力又冇乜嘅時候咧，咁呢個失敗。但係呢個一如就係 Netflix 嗰個質素啦，好可惜。就算你歸為咧影帝 Cillian Murphy 都好啦，但係你個劇本寫到咁嘅時候咧，即係就算影帝都救唔翻嘅喎，好行貨咯感覺。另一方面Rebecca Ferguson 咧一樣亦都唔係太有張力啊。佢本身有一次係應該係拍到色字頭上一把刀咁樣啦，應該係咁樣嘅。同埋佢應該係拍到咧兩父子之間從中作梗嘅，佢都畫公仔畫出場噶啦，但係又帶唔到嗰種感覺咯。即係除非你講到即係兩父子都中意同一個女人，咁你帶到呢種效果，大家唔得啊嘛。咁依家 Rebecca 呢個角色咧，其實只可以做到 Duke 嘅媽媽嗰個影子即係個 twins 嚟嘅，好似見阿媽咁，你冇理由中意阿媽噶嘛。咁但係就帶唔出咧呢個女人喺背後咧搬弄是非即係令到佢兩父子反目成仇，佢做唔到呢個效果，所以變咗係一個好嘥父子個情仇帶唔出啦。Rebecca 奸出汁又奸唔出汁啦，咁好可惜嘅。仲有啲位咧，我覺得一個好大敗筆就係咧，你嘅黑幫仇殺電影嚟噶嘛，但係因着 Netflix 咧，唔知係咪要過電檢咧，你唔夠血腥唔夠暴力死人啦你話有啲鏡頭咧係黑社會嗰啲三合會就話餵狗，咁呢度話餵豬，咁但係個表達都太含蓄啦冇嘢俾你睇到嘅。咁但係個問題係你個氣氛唔夠恐怖，唔夠暴力，唔夠暴虐嘅時候咧，咁大大扣分。你變咗個和諧版黑幫電影都點好睇啊？係嘛？
咁最後咧，譬如你貴為大佬咧 Cillian Murphy 你開頭得條靚，一條靚唔夠照喎。咁用個殯儀館大戰嗰一刻咧對家個槍手一條友，係1對1咁，邊夠照？邊有可能㗎？係咪啊？咁你呢個安排咧，就係為咗臨尾個 final fight 裏邊咧，先晒盡人馬。咁我覺得又怪怪的咯。你應該開頭應該都互片嘅時候都多1-2幕，多啲人咁最後都俾你走甩咗，咁啊講得通啫。即係一班人打到最後得1對1咁咪通咯。但唔係一出場就1對1咁樣西部牛仔咩？咁最後咧，我覺得有個彈就係咧，佢可能佢本身咧2個鐘電影你當咗係電視劇集咁拍，咁啊死人啊！所以拍到咧，我感受唔到嗰種高潮疊起舞咯，帶唔到上去，好可惜嘅。同埋可能太多題目啦，佢有父子情仇啦，有反納粹啦，又想講復仇啦，又先有講到 Rebecca 佢幫人搬弄是非啦，係令到佢兩父子反目成仇諸如此類啦，或者更痛恨對方等等啦。但係依方面咁多題材嘅時候咧，但係你拍唔到個味道，好似冇咗中心嘅時候咧，咁我覺得係大扣分嘅地方嚟㗎。最後嚟到附錄咧，其實電影版同6季嘅分別係咩咧？嗰個規模上面咧，6季嚟講咧，佢都係講嗰個嘅爭地盤啦，同埋本地黑幫之間嗰個嘅對壘。咁但係而家電影咧就加插咗可能二戰啊、二戰間諜活動啊、反納粹咁你可以話個層次係更上一層樓嘅，可能更加係國家級嗰個層次啦。而色彩美學嚟講咧，劇集咧就偏向早期灰暗啊、工業革命等等嘅。咁你電影版咧又多咗啲戰爭爆破多少少暖色調啦，有爆破同埋火嘛。咁 Peaky Blinders 咧係有呢個嘅社團嘅但係咧依家電影同埋劇集其實就係虛構人物個背景係真實嘅啫。呢個 Peaky Blinders 黑幫咧其實係活躍於1890年嘅，咁就比依家電影同埋劇集更加早嘅就唔係二戰前嘅。同埋個男主角即係裏邊嘅 Tommy Shelby 咧係完全虛構嘅歷史上面咧 Peaky Blinders 咧其實係班後生仔嘅，即係偷竊同埋打鬥嘅啫，即係未到好似係教父嗰種黑幫家族冇咁有組織性同埋冇咁樣嘅政治影響力嘅所以而家就純粹咧將呢個 Peaky Blinders 咧當係一個都市傳說啦，將佢浪漫化咗嘅啫咁講解少少就等你明白，以至到可以好好咁享受咗6季啦，同埋一個電影嘅完結篇啦。咁我自己覺得都係因着 Cillian Murphy 如果你喜歡佢嘅時候咧，呢一套咧值得欣賞係演技嘅咁但係因着頭先講咗啦，咁多限制嘅時候咧，過唔到6分㗎啦。如果你喜歡以上嘅分享咧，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